你而家害到我变咗杀人犯，害到我要坐成世监，我唔使你放，简 Sir 你好，我系律政司高级检控官华振岳。DOJ 关我咩事啊？律政司司长有重要事想同你倾，佢知道你啱啱落机，所以专程派我哋嚟接你。 嗱，我知道簡 Sir 你每一次翻出嚟香港咧，都會嚟食碗牛腩面嘅，咁所以我就借呢一碗面幫你洗塵。專程請我食牛腩面，會唔會咁簡單啊？嗱，其實咧，我知道簡 Sir 你今次特意飛翻英國咧，辭咗大學嘅教職喎，係咪考慮想加入我哋行會做召集人啊？首先多謝阿司長同埋各位對我嘅厚愛。其實今次我辭職咧。 係因為我有咗新嘅目標。咁可唔可以透露一下你嚟緊嘅方向係點咧？我打算競選咧今屆大律師公會主席嘅位。你知啦，到咗我而家咁嘅年紀咧，好想做翻啲嘢回報法律界。簡 Sir， 即係以你嘅能力咧，輕而易舉啫。其實咧，今次我嚟仲有另外一件事係請求嘅，因為我哋手頭上咧有一單 case， 好想揾你做我哋嘅檢控官。司長啊！ 如果你哋 DOJ 係欠缺人才嘅話，嗱，我手下有好多徒弟啊，可以介紹俾你啊。簡 Sir， 你徒弟滿門 ，of course 個個都係精英嚟㗎啦。不過咧，呢單 case 真係非你莫屬㗎。哦，簡 Sir， 既然你想翻翻嚟呢個法律界啦，係咪都需要一單轟天動地嘅 case 幫你打響頭炮，為你將來嘅競選而鋪路咧？唔知簡 Sir 仲記唔記得13年前一單無私命案？ 一个20岁智障女子被杀，揾唔到尸体，只系得环境证供，但系简 Sir 你成功将疑凶入罪。咁但系呢单 case 嘅被告人近日申请上诉，仲得到上诉庭法院重审。嗱，如果简 Sir 能够以检控官嘅身份将佢再一次定罪嘅话，我谂一定会轰动成个司法界。近日有人喺宝树山附近发现一副骸骨，行牙齿记录，法证人员证实咗系当年嘅死者程海人。 鉴证科现场揾到疑凶怀疑性侵死者用嘅鼻人头，取出精液样本拎去化验，发现同当日被告人许日东嘅 DNA 唔吻合。嗱，基于呢一个重大嘅最新证据咧，上诉庭就批准咗许日东佢嘅上诉要求，仲安排咗咧3个礼拜之后就喺呢个高院嗰度重审。许日东今次嘅辩护律 check 边个？林新合。 先落機咁快去做？師傅啱啱接咗單大 case， 啊！佢叫你翻嚟即刻去揾佢。師傅，我要你咧放低晒你手上嘅工作，我應承 DOJ 做佢哋外聘檢控，申請咗你做我副手。師傅，你突然間復出嘅，對家律師好難搞嘅。你都識嘅，文新合。 今次系咩官司啊？系13年前嘅智障少女无私命案，仲有成名嘅法律，你拎佢睇啊，听日我哋开会啊。我查到单 case， 就佢哋两师徒一齐处理咗一单官司。咁当其时，简少宏就系律政司嘅外判检控官，咁盲合就佢嘅助手咯。 燕姐，將我哋手頭上面嘅 case 推得就推，推唔到嘅轉介俾其他行家。我哋要集中精力處理一單上訴案。冇問題。咩上訴案咁重要啊？智障少女無私命案，法官已經接納咗上訴申請，將案件法院重審。呢單 case 當年好轟動下嘅喎，因為揾唔到死者程海恩嘅屍體，亦都揾唔到殺人兇器，淨係靠呢個環境證供就將呢個疑犯許日東入罪喎。我好肯定佢冇罪。 當年我都有參與呢單case， 成件事約13年前講起。當年程海恩只係得20歲，因為佢輕度智障關係，所以泳會就將佢編咗入去少年組嗰度教。而許日東係游泳教練，程海恩係佢嘅游泳班學生，案發當日啱啱落堂。嚟，等我幫你啊。唔該，阿 Sir。 有冇扭親啊？少少啊。嗱，我 office 咧有啲跌打酒，去嗰度我幫你出下。做咩仲攬口攬面啊？仲痛啊？
媽媽唔得閒接我，我要自己翻屋企。捽咗鐵打走先啦。許日東應該借啲送情款翻屋企，然之後殺咗佢。但係根據許日東嘅口供咧，佢當日就並冇同情款一齊離開，佢只係叮囑佢叫佢路上小心。只不過係情款佢媽媽等咗佢個女成晚都唔見人，於是佢就選擇報警。喂，咁但係泳池佢係有閉路電視噶嘛？只要證明到程可欣同埋許日都唔係同一時間離開咪得咯？但係警方佢翻睇過當日嘅 CCTV 片嘅時候咧，發現程可欣並冇離開，但係落堂之後兩個鐘頭，閉路電視影到許日東拖住一個行李夾離開泳池。警方就懷疑許日東佢喺泳池某一個地方殺咗程可欣之後，利用個行李夾將個屍體運走。我冇殺過可欣啊！我掂都冇掂過佢。咁點解法醫官你身上邊揾到程可欣佢人體組織嘅皮屑咧？嗰日佢扭親，我扶過佢，我幫佢查個鐵打走，係咁多咋。咁行李夾咧？你架游水要帶咁多嘢翻工嘅咩？嗰啲係我嘅私人嘢。私人嘢定係死屍啊？入邊係一啲校服啊、假髮啊，同埋啲情趣用品。一個正常人啊，佢會帶咁多情趣用品去翻工？因為我約咗泳會嘅秘書何美清。在泳池度幽會，嗰啲嘢係攞嚟增加情趣。咁點解警方喺你屋企揾唔到個行李夾啊？原因得一個啫，行李夾入邊就有程可欣嘅屍體，係你毀屍滅跡。我冇啊！嗰日幽會之後，我諗住拖個夾翻屋企嘅，但係經過碼頭嘅時候就收到美清電話。對唔住啊，我老公開始聞到味，我唔想離婚，我哋就咁算啦，以後唔好再見啦。美清，美清。正人，案发当日许日东系咪要将你去泳池幽会啊？佢讲大话，我结咗婚有老公噶，点会同佢搞埋一齐啊？我对我老公一心一意，绝对唔会搞婚外情。但系被告咧系实牙实齿噶噃，仲话同你玩埋啲情趣用品喎。佢整啲咸湿佬嚟噶，成日眼金金咁样望住我，我已经好憎佢噶啦。仲话咩情趣用品？我系良家妇女嚟噶嘛？法官阁下，我要求将证人转为第二证人。除咗由人证变指证之外，控方在庭上面指出过，阿许日东喺大马嗰度咧，对过一啲女人啊，做出猥琐嘅行为，坐监啊。唔单止啊，仲要同时间啊，涉及几单类似咁嘅 case， 只不过证据不足，捉佢唔到啫。原来即犯嚟嘅，咁佢真系好有可疑喎。系啊，点解呢单案件当年会咁轰动咧？就系嗰时啊。除咗呢個死者程可欣之外，仲有幾單類似咁樣咩少女被非禮案咧，未捉到個疑犯啊嘛。咁當時輿論咧，咪覺得話呢個許日東嚇傷害呢個智障嘅少女喎，仲要係殺人兇手嚟添啊嘛。咁所以嗰啲咧社會嘅團體啊，咪寄信俾個法官要求重判許日東咯。但係許日東只係疑犯，唔應該未審先判嘅。啱啊，雖然許日東係可有可疑，但係佢哋揾唔到條屍體嘅話，真係冇強而有力嘅證據可以證明到許日東有犯案。所以當時呢單 case 亦都陷入膠着狀態。之後控方咧就揾到一個新嘅證人，就係泳池主管石向榮。最後聽完見案陳詞之後，陪審團一致裁定許日東兩條罪名都成立，一係謀殺罪，另外一條就係阻止屍體合法埋葬。其實淨係一條謀殺罪都判終身監禁啦。但係就係因為正正揾唔到條屍啊嘛，咁咪一定要判埋第二條罪咯。最估唔到嘅係13年後嘅今日，竟然有新證據可以幫許日東上訴嘅。其實點解你咁肯定許日東係無辜嘅？因為當年嘅檢控官就係我師傅簡少啊，我係佢助手。當年我揾到一個好重要嘅證人，佢俾咗一份口供，我可以證明許日東佢係冇殺到人，佢係冇講過大話嘅。OK。好啊好啊，唔该晒你 uncle。点啊？挖到啲咩料？我喺一个资深大律师嘅 uncle 口中证实咗，师傅真系同简卓实习过。喂，讲啲我哋唔知嘅嘢啊，好唔好啊？咁你哋又知唔知啊？师傅喺简卓度根本冇完成到实习，净系做咗11个月零14日。实习仲争2个礼拜都唔做埋佢，大单嘢喎。不如你试下啦，问下你 uncle 知唔知佢哋反面嘅原因啦？喂，应该同佢哋最尾合作嗰单谋私命案有关。约我出嚟有咩想讲啊？今日律政司通知我话，许日东上诉案嘅检控官系你喎。想同我倾认罪协议啊？呢单 case 我一定会打落去。我等咗13年就系等呢个机会帮许日东平反。到今时今日，
你仲係認為佢係無辜嘅？冇錯。既然冇得妥協嘅話，你問我做咩啊？我係唔明點解你除低咗件大律師袍13年，要喺呢單 case 著翻？你係咪針對我？呢單 case 當然係我建案嘅，我唔希望重審，俾人誤會13年前係我做錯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冇錯嘅話，咁我就喺法庭上面證明俾你睇，你當年冤枉咗個無辜嘅人。咁好啊，我都想睇下。我曾經認為最有潛力的徒弟在法庭上怎樣贏到我。